喲，今日翻嚟嗱，今日你估下我要玩啲咩？絕對唔係玩嘢，係介紹我喺日本買翻嚟嘅嘢。咁我就應該又冇話過俾大家聽呢。我暑假嘅時候，即係8月唔知22號到啦，就去咗日本大阪同埋東京，去咗7日。Excuse me。咁呢，我就去咗好多個地方啦，咁呢，我就買咗呢啲嘢翻嚟。咁首先介紹咗呢一樣先啦，大家睇下盒，估唔估到係咩？不過睇埋個底，睇唔睇到係咩嚟嘅？定係我調轉咗？應該冇，就係因為呢度我知咩嚟嘅，都係睇唔到嘅，我覺得係。嗱，我開估啊！就係呢個哈利波特嘅魔法棒，見唔見到？哈利波特嘅魔法棒，哇！喐你個臭優，哇！一支魔法棒，咁呢，佢又有埋個盒嘅，有張紙貼咗喺度呢，就話係喺嗰個地方買嘅，不過呢嗰張紙我掉咗，唔知點解喺日本已經掉咗啦。另外仲有另一樣嘢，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嘅？其實我唔知叫咩名啦，因為我喺日本度買翻嚟。咁呢，佢嘅玩法呢，就係將隻手擺喺度，然後綁實佢先，然後即係等我陣啊！移個鏡頭先，咁玩嘅，即係佢有條彈弓繩喺度晾住啊，就係即係屋企呢個範圍太細呢，我就唔敢亂咁玩，可以彈好遠嘅呢嚿嘢，因為基於我屋企多玻璃嘅關係呢，我就唔敢喺呢度亂咁玩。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佢係周圍飛啊！哇！爭啲撞到我部機，哇！幾驚差啲撞到我部機。好啦，咁呢樣嘢大概我俾大家睇下可以彈到幾遠，行住我。其實仲可以再遠啲嘅。我都試過喺日本玩呢嚿嘢呢，喺嗰間酒店度玩，你玩下，彈咗落張床度，我一路拉翻上嚟啦，用力。跟住點知一嘢撞落我兩隻牙呢個位啊！即係我撞咗落去呢隻牙呢個位度啦，流血喎即刻。不過好彩嗰啲恆齒嚟嘅，硬好多，抵得受得住呢嚿嘢嘅撞擊。好啦，咁呢嚿嘢係介紹完畢啦，掟開佢先。死啦！搞掂。又擺翻我個鏡頭。其實我喺日本呢，就唔止買咗呢幾樣嘢嘅。咁就再俾大家睇埋另一樣嘢，見唔見到呢頂帽啊？呢頂帽都喺日本買嘅，嗱，睇下裏邊有乜嘢？裏邊有個綠色嘢，估唔估到係乜嘢？應該估唔到，算啦。嗱，睇下喺日本圍翻起港紙嚟計呢，即係200蚊㗎，應該係200蚊到嘅。有個笛子魔童喺度㗎。出街冇人會認得你嘅，你而家我行近啲睇你先睇到我隻眼喺邊，遠睇你根本睇唔到嘅，係咪好鬼搞笑啊呢嚿嘢？真係笑死啦呢嚿嘢！嗱，咁呢啲等我一陣啦，佢有彈黐實咗喺嗰度。呢幾嚿嘢就係我去日本買翻嚟嘅戰利品啦。咁就今日拍到呢度先啦，係咁，拜拜。